Hello，大家好，歡迎返嚟我嘅頻道，我係菜狸貓。今次呢，我想同大家介紹幾本書，而呢幾本書嘅特別之處在於呢，我係喺台灣買嘅，因為呢，我之前就去咗台灣旅行啦，去咗3個地方，分別係高雄、台南同埋台北。相信講起台灣呢，大家就會去誠品、博客來或者金石堂呢類大型書店。但以下落嚟我要介紹嘅呢幾本書都唔係喺嗰啲地方買，而係當地紀念品店先會買到。第一本我想介紹嘅書呢，就係喺高雄市政府文化局出嘅《踏上台鐵小火車》。我當時呢去咗旗山，然後見到佢哋呢將旗山車站改裝成為咗一間紀念品店。因為旗山呢本來係盛產香蕉同埋蔗糖嘅。但係咧，我同佢哋啲司機哥哥傾過偈啦。咁由於佢哋咧就向外地引入呢類產品咧，會更加平，品質上又唔係相差太大，所以好自然咧就會被當地政府淘汰啦。咁呢本書嘅特別之處咧係佢係一本立體書嚟嘅，內容講述咧當年一列叫做奇美號嘅鐵路嘅古仔啦。奇美號咧，主要係將啲蔗糖同埋香蕉咧運去全國啦，而旗山車站應該可以叫其中一個轉運站。咁咧，書中描繪咗當年奇美號作為糖廠運輸主要路徑最繁華嘅歷程。奈何啦，現今呢一個產業咧已經式微啦，唔止旗山車站冇再運作，沿路嘅鐵路路軌都因為馬路嘅發展慢慢被取代咗啦。咁咧，其實你會見到啦，佢除咗呢一面之外咧，後面呢一面咧都係有一啲立體嘅圖畫去講述呢一個奇美號嘅故仔嘅。係啦，咁就。其實咧就唔好話台灣啦，香港甚至全世界都因為發展而將一啲有歷史價值嘅地方咧就淹沒咗嘅。幸運嘅話咧就會好似呢一個奇美號啊，或者香港雷生春咁，仍然可以保留喺呢個世界，俾世人銘記住啦。如果唔好彩嘅話咧，就會好似荔園咁樣。相信而家香港嘅細路仔咧就淨係識得海洋公園同埋迪士尼嘅啫。我覺得就算你對旗山嘅歷史冇乜興趣都好啦，單憑呢一份情懷同埋呢本書係啦，真係整得好靚好靚好靚，咁都好值得買嚟收藏啦。睇下，全部都係立體形狀㗎，係啦。咁然之後咧，我要介紹嘅第二本書咧，就係呢一本十夢鑼鼓。內容咧係講述台南十鼓擊樂團嘅起源同埋發展。咁起初咧，我睇嗰陣以為書中想講嗰個謝十啦，即係呢個謝十啦，係啦，係一個虛構嘅人物嚟嘅。後來先至知咧，原來成本書都係真人真事嚟㗎。咁望落咧，係咪好似一本童書咧？你睇下。係咪好似嗰啲小朋友先至會睇嘅書咧？咁咧，因為入面嘅話咧，全部都係由呢一間仁德國小嘅小朋友去畫嘅，所以咧望落就係好似一本兒童去睇嘅書，但其實內容咧係即係你可以當係十鼓擊樂團嘅歷史咁去睇咯。咁我當時咧都有喺嗰個十鼓文化園區睇佢哋嘅表演㗎。咁少少講下內容啦，內容咧就係大概係講呢一個謝十點樣創辦呢一個擊樂團啦。當然啦，期間就會遇到一啲挫折啊，然後就係點樣去克服啊，跟住咧就係將佢哋嗰個鼓聲點樣弘揚國際啊，最後點樣落戶咗喺呢一個台南糖廠嘅。咁就有介紹下點解佢會寧願揀糖廠，而唔係揀一啲其他嘅地方去將佢嗰個鼓聲去合併啊咁樣。其實佢都有講嘅。之後咧
我最後要介紹嘅呢，就係兩本書嚟嘅，一本呢，就係《皇帝有座動物園》，另外一本呢，就係《皇帝有座遊樂園》。咁相信對歷史有認識嘅朋友都知道啦，清朝嘅乾隆皇帝咧係一個好中意吃喝玩樂嘅皇帝嚟嘅。咁呢兩本書咧就係介紹當年乾隆所擁有同埋興建嘅玩意啦。咁其實咧我係誤打誤撞先至有機會睇到呢兩本書。本來咧我係諗住去陽明山嘅，但係點知偏偏當日咧落雨喎，所以我就轉咗去故宮博物館。咁入面咧，除咗乾隆嘅玩具盒啦，咁史稱咧就叫做多寶格啦。當時咧，其實我睇嘅時候已經覺得好嘆為觀止噶啦，即係我都明白皇帝咁鬼有錢，你嗰啲玩具實多到暈啦，係咪先？咁但係當我睇埋呢一個動物園之後咧，直情 O 晒嘴啊！因為咧，佢係咧獅子啊、老虎啊、馬啊，甚至乎犀牛啊、山羊啊，總之乜鬼嘢奇珍異獸咧，佢都有齊晒嘅。咁其實都係即係唔係佢自己可能養啊，或者係佢自己去搜購翻嚟嘅。大部分咧都係一啲外國嘅使節去送俾佢嘅。咁咧，仲有呢個遊樂園啦。係啦，呢個遊樂園啦，咁佢四季嘅玩意咧都有齊嘅，咁就有呢個狩獵啦、採荷花啦、堆雪人啦咁樣。咁古時咧，佢哋就唔係堆雪人啦，佢哋係堆雪獅嘅。咁啊，真係只有你估唔到，就唔會有佢做唔到嘅嘢啦。咁我咧其實非常之中意呢兩本書嘅。除咗題材咧非常之啱我胃口之外咧，入面啲插畫對我嚟講咧都非常之靚。咁咧，以上就係我今條片想講嘅內容啦。如果咧大家中意嘅話咧，歡迎俾個 like 我啦。咁因為你哋嘅 like 咧會係我 upload 片啊、拍片最大嘅鼓勵嚟嘅。咁我係菜泥貓，歡迎下次再嚟睇過啊，拜拜。